The Grand Award winner under the BIM Academic Training Research Institute is the Hong Kong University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 (HKUST). 我哋最關鍵原因呢，就係我哋香港科技大學呢，跟住就有研究團隊啦，亦都有校園發展及管理團隊。咁我哋一個團隊嘅合作呢，跟住就可以將最新嘅科研呢，跟住亦都放咗落去我哋嘅學校裏面。咁或者可以再講多啲。正如教授頭先咁講啦，我哋嘅發展同埋管理團隊其實同我哋嘅研究團隊就緊密相連嘅。咁我哋會用研究團隊嘅研究資料啦，佢哋做到嘅成果啦，去套用喺我哋日常管理系統方上面嘅。咁同時我哋亦都會去同所有學術部門啦，有一啲 collaboration 啦，例如去請佢哋嘅 student helper 啊，跟住去將佢哋叫佢哋幫手我去學習我哋平時日常嘅 BIM 工作啊。咁然後就佢哋嘅 BIM 工作又可以去回饋翻喺佢學術部門、研究部門嗰度，咁樣不斷生生不息，造成一個循環。咁所以我哋就會不斷地變得更好咁樣。